咯。咁我要點啊？佢真係大個嗰部機啊！我盡量都係影靚仔嘅。你嗰邊跳舞㗎？可以開始沒有啊？開始未啊？快點咯！迫不及待啦！我哋已經哇，俾啲聲嚟聽下。我哋而家直播緊喎，我應該佢拎走埋呢度，你睇下呢度。快啲啊！我哋嘅熱情已經等唔住啦。嗌個武器得未啊？睇下好多人睇緊你哋直播噶咯喎，已經。快啲！快啲！快啲！開音樂哦，可以嗎？小心！
有冇諗過佢唔想行？影張相係同邊個？冇人唔俾你跳啊！我拍嘢嘅，邊個跳都得㗎，唔使我跳都得㗎，我拍嘢嘅啫。我頭先影過啦。影晒係呢個啫，係啊，人睇啊，唔係啊，我上次都係咁樣啊。佢之後咧，佢就會有千幾個好多係啊，因為其實我都喺晒度。呢個唔係。俾我睇下呢個 Jason 定過嚟，俾我睇下。怕醜啊！我係啊，新嘅呢個，影唔到你嚟啊！放心放心，好嚟。哇！咁快待定 Jason 翻屋企啦，我諗住。但係呢個成唔加？冇乜嘢，因為係加齊。咩事啊？等陣先。